認得我冇啊？星仔啊！原來你個衰仔啊！係啊，係我啊，三叔。你哋唔使愁嘅，大家冇嘢噶啦。係話都話唔使愁咯。我做咩？你咪又係即係噏下呢位公安咯，三叔。真係好明啊！喂，伙計啊，佢救我啊！我三叔唔係色魔嚟㗎。你始終要嚟到我啦！做咩？打死佢砧板做咩？嚇？對唔住，我衝動咗少少。對唔住，我衝動咗少少。對唔住，我衝動咗少少。對唔住，對唔住，對唔住。傻啊！